歡迎收睇 FM2733。喺呢度我哋有好笑嘢、認真嘢、內心嘢，咩嘢都有啊！唔係，我哋重要嘅就係你哋嘅支持。無論你係喺邊度做緊咩都好，係時候俾自己放鬆一下，用我哋接下嚟精彩嘅節目嚟陪伴你迎接新一日嘅挑戰啦！邊個話後生仔唔識做節目？FM2733由年輕人一手包辦，我哋講日常，講文化，講成長，講爛知識，用我哋嘅聲音陪你走過生活嘅每分每秒。FM2733就係你生活嘅 BGM。喂，唔好跳住先啦，我哋要開始啦。好，而家開始。大家好，歡迎嚟到今日嘅考古 Gen Z 學，我係主持人 YK。Hello， 大家好，我係主持人 Koey。頭先我跳嗰隻舞，你有冇啲咩印象啊？梗係有啦，我最近成日都碌到呢個 dance challenge 喎。真係呢排呢個個都講緊 Bring Back 2016，或者係講緊2026年呢係新嘅2016年。其實呢個個都講緊話，喂，明明而家已經係到新嘅時代咯，點解個個都懷念緊過去10年嘅嘢呢？係咯，最近我碌 IG 成日都會見到有人 post 翻2016年嘅自拍啦，甚至仲會特登用翻2016年嘅 filter 啦、打字風格啦，甚至播翻當年嘅歌，搞到成個 feed 咧就好似而家咁樣啦，就係好似變咗一個時光機咁，大家咧都會 throw back 翻去2016年。係咯，你睇下，哇，點解大家都開始懷念2026？有咩咁值得懷念？有咩咁值得特別呢？2016年嘅時期，究竟有冇啲咩咁特別，係令到我哋所有人，特別有呢啲 Gen Z 啦，即係我哋不斷咁樣去回顧過去，有啲咩特別呢？我呢排咧見到我嘅 iCloud 啲相簿啊，即係彈出嚟2016年嗰啲相，真係好有歷史感。即係嗰陣時啲自拍個個都係自然光啊，好傻咁樣喺度笑啊，又冇乜美肌啊，跟住又冇乜話 AI 啊，感覺咧好真實啊，真係。係啊，同埋咧，我覺得呢一個 throwback 翻去2016年呢個現象，唔單止係懷舊咁簡單咯，更加多係反映咗我哋而家嘅生活啦，或者我哋嘅心態嘅問題。哇！呢張相邊個揾出嚟㗎？係我10年前嘅相。哇！呢個 L 嘅呢個 filter 究竟你係點整出嚟嘅呢？我記得嗰陣時啦，啲美圖啊，或者唔同嘅 Apps 啊、Snapchat 啊、Instagram 啊，有好多唔同嘅 template、唔同嘅 background。咁跟住咧，我 friend 就話：喂，而家影張相，咔嚓一下，咁啊我就嘗試擺一個 model 嘅 pose 啦。跟住佢就下一秒俾我睇，已經係出咗一張完整嘅 poster。而家望下咧，即係都幾有 model 嘅 feel， 幾有 model 嘅 vibe 啦。即係唔係我自戀啦，唔係我自誇啦。咁但係真係嗰陣時同而家真係爭好遠。而家咧就冇嗰種好自然嘅感覺。嗰陣時隨便都覺得點樣影都覺得自己好靚。而家就真係我要 P 下圖啊，要執下個皮膚啊，要瘦下面啊，大下眼啊，拉下腿啊。好似乜嘢都係有入咗一個 template 咁樣。以前大家每個人 send 出嚟啲嘢都好唔一樣嘅，真係。咁你嗰個薯仔又係咩票？嗰個薯仔係真係搞笑，即係好似你頭先講話，好多時我哋就即係2016年嘅時候咧，大家都係啱啱開始玩 filter 又好，或者 Snapchat 嘅 filter、狗新嚟嗰啲 filter 啦，即係好似連你整個薯餅你都會 po 出嚟，呢個係我諗喺2026年係十分之難可以見到嘅。真係嗰陣時2016年啦，我覺得 Instagram 啱啱先開始興噶嘛，應該 Facebook 都仲係主力，大家 po 相啦，大部分都係分享下生活啊，又唔係而家咁多表演痕跡，即係冇咁多咩 filter 啊，冇咁多咩 posture 啊教學啊，唔會話it girl 你所有人都要一樣嘅 post 一樣嘅相去打一樣嘅卡，又冇咩 AI generation， 即係你影到一張相啦，可能最多咪加個 filter， 即係碌左啊碌右嗰啲 Instagram filter 就已經覺得好靚。即係唔會話有咁多 Kilikala 嗰啲嘢搞咯。係啊，同埋嗰陣時其實有好多好紅嘅 hashtag 啦，例如係 hashtag no filter 或者 hashtag throwback Thursday。咁其實大家嗰陣時其實唔會真係揀啲好靚嘅相 po 出嚟，但係反而係會揀啲好有個性啦，或者係好講到當時即係 throwback Thursday 嗰個星期六做咗啲乜嘢。特別係可能你會見到呢個2026年嘅 starter pack， 其實入面咧就係有啲必備嘅，例如係 Snapchat 嗰陣時新嚟狗嘅 filter 啦，或者其實係復古翻
當年，即係例如去著翻啲牛仔風嘅衫啊，其實都係而家2016年好中意 throwback 翻去2016年嘅時候嗰個 starter pack。真係即係時尚啦，而家都係講緊 fashion 係一個輪迴啦。而家啦嗰個應該係 Dua Lipa 啦，同埋右邊嗰個咧就可能 Justin Bieber 或者定唔知 Drake，即係而家啲 rapper 啦，唔同嘅衫啊，唔同嘅 dressing style 啊，其實同10年前咧去到而家唔會話10年前啲 fashion 就過時喎，係一路一路咁樣轉，你會發現又回到咗過去，即係好似頭先我哋講緊話坐上咗呢個穿梭機咁樣啦。同埋嗰陣時，我記得最紅咧嗰啲 hashtag 咩 no filter 啊，而家你開翻個 Instagram，個個都有 filter，個個都身材管理，個個都旅行打卡，個個都食緊啲 brunch 啊，又食 matcha latte 啊，即係好似變咗我食油條，我食豆漿，好似犯法咁。同埋每個人都啲 lifestyle 點解咁 exquisite 咁精緻嘅？咁啊個個都有錢住5星級酒店咧，究竟真定假嘅咧？我覺得社交媒體最恐怖嘅一樣嘢其實係演算法啦。喺2016年即係社交媒體啱啱出現嘅時候，好多時你碌到嘅嘢就係你嘅 friend 啦，你 follow 緊嘅人啦。但係其實而家更加多嘅係個平台想 push 啲咩俾你睇。去到碌到最後，其實你就會懷疑啊，究竟其實我係咪真係想睇呢啲5星級嘅生活嘅呢？咁所以呢個我諗都係其中一種，就係2016年。大家會開始懷念嗰種喺度摸索緊社交媒體究竟應該係點樣運作啊，同埋嗰陣時大家都未係好識得用社交媒體去包裝自己，咁所以好多嘢就會自然咗啦。而呢一個自然反而會變成而家嘅一種即係稀有嘅一個即係奢侈品咁樣。咁其實如果由2016年啦講到2026年，我覺得第一 part 真係避唔開，我哋一定會講 social media。有好多嘢其實係好似表面上嘅即係科技進步啦，但係其實更加多係我哋點樣去睇呢一個嘅世界。咁所以你又覺得2016年同而家 social media 上面有啲咩好大嘅分別呢？其實真係好唔同啦，即係唔單止話利用 social media 去接觸呢個世界啦，更多係我哋點樣去理解呢個世界咯。即係你而家睇到嘅嘢啦、相信嘅嘢啦，或者你覺得話重要嘅嘢啦，好多都係由 social media 嗰度入嚟噶嘛。即係譬如話前幾日我碌 IG，跟住碌下碌到有人坐 private jet，跟住今日揸架跑車去返學，我都唔係好明點解可以咁樣，即係好似好離地咁樣，同埋離我嘅生活好遠。咁但係咧，你回望翻以前，你身邊嘅人，你碌 social media，其實係真係去 social，真係去 talk to 自己嘅 friend，真係去睇下佢哋每日啊食咗啲咩啊，做咗啲咩啊，覺得身邊人同人之間嘅距離好近咯，即係唔會話好似而家咁樣隨便一開，哦上一秒去咗挪威，下一秒去咗非洲，都唔知自己睇緊啲咩 content。係啊，同埋我覺得其實數數手指2016年去到而家只係10年啦，但係其實你回頭望呢，就好似係一個好唔同嘅年代咁樣。咁2016年嘅人用 social media 都仲係比較多係分享佢嘅生活啦，但係其實而家2026年你用 social media 已經唔係一種分享，係一種好似生存方式咁樣，甚至會有人將 social media 變成一個生意啦，去喺嗰度賣廣告啊，甚至即係建立自己 personal branding。咁所以其實我自己覺得 social media 喺呢10年間其實個變化真係好大。講咁多，不如我哋嚟睇下以前你 po 過啲咩相啦，咁羞恥，咁刺激。咁我哋係真係要睇，哇呢個呢個咧，以前根本上每一個人啊都話緊自己班入邊有學號啊嘛，即係你20零30個人，跟住係咪真係每一個人都對應翻？譬如話咩陳志文啦，佢可能係1號嘅 C 開頭嘅，咁佢就轉咗學，或者話好呆，或者好鹹濕。第4個個個都係對號入座嘅，真係。係啊，仲要最好笑就係以前會將呢啲 cap 翻嚟嘅圖係真係會出 post，即係 po 喺自己嘅 tag 翻啲 IG 人度。係啦，然之後每一個學號咧，你都係會對應住一個人名喺嗰度 tag 翻。咁話說咧，你可以估下嗰陣時係幾多號？嗱，Y 字頭咁可能就會24號，好安靜。我估得啱唔啱啊？並不是啊，我係30號，很正嘅30號。好嘢，好嘢，我 buy 呢個。下次我偷呢個我就 tag 你。係，所以我下次咧，我將呢樣嘢再變翻個 trend，再 po 翻出嚟。呢個係好搞笑。所以其實我哋滿滿的回憶。成日我哋 throwback 翻去2016年咧，其實係幾羞恥嘅一樣嘢，但係其實都即係好有種好懷舊嘅感覺啦。同埋其實 social media 係講到尾，其實係我哋係避免唔到改變啦，就係
即係好似一開始其實你用 social media 嘅時候都係即係少不免會有比較啦，但係比較嘅就係你 follow 緊嘅人啦，即係你嘅 friend 啦。咁比較極啦，其實都係同你身邊嘅人去比較啦。但係其實而家你一碌 social media，你比較嘅就係全世界所有會 post 會分享佢生活嘅人啦。真係，同埋我不斷喺度睇啦，即係而家講緊個變化咁明顯。其實最大咧係我哋嗰個 attention span，即係咧越嚟越短咁樣。2004年咧嗰陣時有 research 都係顯示緊我哋嘅 attention span 係可以 keep 到2分半左右啦。你估下而家去到幾多？我諗而家有冇1分鐘呢？究竟？ Unfortunately 係冇嘅，而家得翻40秒嘅，即係嚟到2026年嘅今日咧，10年後嘅今日，我哋而家人類嘅 attention span 得翻47秒，即係講緊你可能連一個廣告，即係電視放正式嘅劇之前嘅廣告都睇唔晒，同埋咧而家好多 reels 啊，都係把握緊用戶頭3秒嗰啲注意力時間，跟住捉住你睇落去。咁樣先會睇完成條片啊嘛，即係個影片嘅內容咧都好碎片化，即係大家成日講緊話咩注意力啊，即係你 social media 唔係一個平台咁簡單，而係佢爭奪緊你注意力嘅一個戰爭咯，即係邊個可以令到你停留多1秒，邊個就贏。係啊，同埋有時我覺得其實最大嘅問題未必係 social media 令到我哋分心咯，而係佢令到我哋越嚟越難同自己獨處。即係唔知你有冇試過有陣時同啲唔係好熟嘅朋友一齊搭車，跟住然之後你就會覺得唉好尷尬，跟住就開始碌手機啦。咁但係其實或者係甚至係你自己搭車都冇乜人係真係會唔望手機望風景。咁所以其實social media 或者咁多嘅資訊，其實都會令到我哋越嚟越難同自己獨處啦。一靜落嚟就會覺得好似好不安啦，一定要有聲、有畫面、有資訊咁樣先會安心。咦，咁我又想問下你啦，平時你有冇開嗰啲2倍速啊、3倍速嘅習慣㗎？我直頭唔使開2倍速，唔使開3倍速啊！你知唔知我而家點睇電影啊？我睇古阿莫啊，即係咧一套電影講緊話2個鐘，即係 Oppenheimer 嗰啲講緊3個鐘。我睇一個古阿莫10分鐘煲完條片，又 efficient，又唔使嘥我時間，仲唔使浪費我嘅 attention span。即係我覺得啦，去到而家呢個階段係好有效率，好唔嘥我時間。點解而家去到睇電影咧？但係我又會問自己咯，即係睇電影你唔係真係睇電影喎？點解我會追求效率？竟然睇電影會變成追求效率嘅一種方式？哇！真係係啊，同埋其實咧我自己咧就係唔開倍速嘅人嚟嘅，但係咧我啲朋友例如聽 voice message 啊、睇 Netflix、睇 YouTube，佢全部都要開倍速。咁變咗有時候睇一篇長啲嘅文啦，或者睇一套慢少少嘅戲咧，其實好多時候都要重新去學啦。同埋其實有時候你而家會見到好多人，即係佢嘅 post 啊或者點樣，其實佢都係好似你頭先講，好快想捉住你嘅 attention。但係其實呢一個方法又係唔係真係對呢個時代好呢？或者我哋失去咗呢一個同自己靜落嚟慢慢即係感受嘅呢一個感覺，係咪真係好呢？都真係，特別我哋呢代人啊，講緊係第一代，成個世界都 digitalize。你話對我哋呢代人嚟講，即係點解2016年呢會有咁執着？我諗都有啲原因嘅。即係2016年對我哋嚟講呢，有一種即係啱啱好嘅距離，即係我哋可以清晰咁樣記住嗰陣時係講緊啲咩啦，即係有啲遠，又可以 like romanticize 一切啦。咁特別係2016年呢，算係我諗都係一個黃金時代，即係當所有嘢啊，無論係 K-pop 又好啊，無論係互聯網又好啊，慢慢所有嘢開始興起嘅，即係咧歌方面啊，有啲咩Closer 啊 ，Justin Bieber 嗰個咩 Baby You Should Go and Love Yourself， 跟住 K-pop， 你嗰陣時有冇跳 K-pop 咧？其實嗰陣時咧係2016年我讀緊中一啦，跟住好多嗰啲即係 dance cover 嘅比賽，跟住咧全班同學都會喺度跳 Twice 嘅 TT 啦，所以而家一聽係而家聽到 TT 咧，其實就好似翻去中一咁樣。同埋其實我覺得2016年對於我哋啦，即係 Gen Z 嚟講又唔算太遠，即係起碼係一個記憶點都好深嘅一個時候，即係啱啱 Form 1，其實你所有記憶都仲係好即係好清晰啦，唔算太遠，但係又有少少復古 vintage 嘅感覺，就好似以前啲人會好懷念90年代、80、90年代香港黃金時代咁樣，同埋即係好似你頭先所講啦，就係話有好多歌啊或者係 K-pop 啊，其實個影響力都越嚟越大。你仲記唔記得嗰陣時有一隻 game 其實係風魔全世界？你嗰陣時有冇玩過 Pokemon Go？咦？
嗰個咪樓下啲公園，個個喺度對住個草叢嗰度唔知揾乜嘢嗰啲咧。哦，係啊，呢個。係啦，冇錯，你可以睇下以前咧，每個人都會拎住呢個 Pokemon Go 喺度執蛋咁樣啦。咁然之後咧，我好記得嗰陣時行去屋企樓下，係真係好似你頭先講嘅，就係有一堆嘅乜人都好啦，叔叔又好，姨姨又好，會突然間圍住一棵樹，就係喺度望住個手機。咁其實呢個都係一個好搞笑嘅，同埋仲有一個重點就係你可以睇下以前嘅人係用緊 iPhone 8啦，但係最近喺韓國過翻嚟有一個 trend 就係會用翻 iPhone 8去影相。係咯，加翻啲 filter，即係而家我就仲要特登加 filter 啦，揾翻嗰種好 nostalgia 嘅感覺。而家咧就你用翻10年前講緊用緊 iPhone 5、6、7啊，都未去到8啊，就已經可以影出嗰種復古嘅感覺。而家越嚟越時代進步啦，反而啲人係想揾翻10年前嗰種 feel 啊，嗰種懷舊嘅感覺，都唔知點解咧。你記唔記得你睇第一套韓劇係咩啦？講到 K-pop。我睇嘅第一套韓劇咧，應該係《繼承者們》，即係又係我都係。係啦，又係一啲2016年 trend 嘅韓劇啦，好經典。咁其實我作為一個好中意睇韓劇嘅人咧，我到而家都覺得2016年嘅韓劇就係最 legend 最經典嘅。嗰陣時有《太陽的後裔》啦，《舉重要精金福珠》或者《鬼怪》呢啲，全部都有睇。係啦，全部都係2016年嘅產物嚟嘅。哇！嗰陣時講緊全部咧啲劇情都係話女仔又比較可愛啊，然之後比較精緻啊，然之後通常個男仔就係高富帥啊，跟住你就追求佢啊，傻白甜啊啲咁嘅橋段。嗰陣時都唔知點解係好中意睇呢啲劇，好似俾人洗咗腦咁。我以後都要咁樣，同埋我出去咧我要 act cute，同埋咧我要一定要扮可愛，我一定要扮到好似咁。但係而家講緊呢1-2年出緊嘅韓劇係咩？The Glory 啊 ，Zombies 啊，我又係好中意睇嘅。一個時代咧係中意緊完全唔同嘅嘢。以前啦講緊啲少女心事啊、拍拖啊，好心動啊，會因為少少嘅事情就覺得啊好可愛啊、愛情啊呢個就係。但係而家唔要，個個都係 strong and independent woman， 唔可以咁樣。我哋要睇 The Glory 復仇，一定要獨立，一定要自主，唔可以靠男人，一定要自己揾工、自己揾錢。要咁樣嘅性別嚟講咧，即係好多性別議題啊，或者係好多咩女性主義啊一啲咁嘅嘢會 add 咗落去韓劇而家個 trend 度咯，就反而大家唔會再中意翻以前嗰種好似女仔啊一定要俾男仔處於一個比較低嘅身位啊，乜嘢都係要就晒佢啊，同埋一定要男仔為主嘅一套韓劇咁樣咯，即係會見到好明顯嘅喺性別上面嘅定型啊，會打破咗個框架，令到而家個時代或者性別平等越嚟越進步，越嚟越開放。係啊，你頭先講到關於即係韓劇嘅嗰種即係取材啦，其實係嘅。2016年好多嘅韓劇都係愛情為主啦，就係正正係因為咁先可以好快入屋啊，或者令到好多人都好中意睇。咁的確去到近呢幾年，其實韓劇佢嗰個當然啦，都係韓劇一如既往都一定係有愛情嘅成分，但係多咗好多你頭先講復仇啦，或者講關於唔同社會議題，即係例如校園欺凌啊，或者係有好多唔同嘅呢啲社會議題嘅韓劇都係不斷咁樣出現。然之後講翻2016年嘅韓劇，唔知你仲記唔記得就係佢好多時咧有個好重嘅 filter，即係佢會有個嗰啲好鮮色對比度好高嗰啲 filter，其實全部你一睇翻咧，你就會諗究竟嗰陣時點解會中意睇呢啲，即係嗰啲嘴係死亡芭比粉嗰啲顏色，即係你就會諗究竟點解會中意咧？但係其實我覺得好多時就係你喺嗰個時代你睇嘅嗰個戲就係好啱你，或者係好適合嗰個時代嘅嘢。咁所以變咗我哋而家喺唔同時代轉變咗之後，無論取材唔同咗啦，定係點樣咁，都會有個好大嘅分別，而我諗韓劇都係一個好精力場，可以話到俾我哋聽。其實2016年啦，去到而家10年後啦，就算喺韓劇方面有啲咩唔同呢？咁我哋講咗咁多，即係關於即係可能2016年嘅社會嘅或者係文化，去到而家呢10年內嘅改變啦。咁其實如果我哋講翻自己，你覺得你喺呢10年內，即係2016年去到而家，你有啲咩唔同咗呢？哇！我頭先聽你講緊韓劇啦，即係買嗰啲唔同嘅唇膏。我記得我嗰陣時同我兩個最好嘅 bestie 啦，真係一齊去韓國買咗啲死亡芭比粉啊！就係睇下啲韓劇太多，洗咗腦咁樣，一路去嗰啲美妝鋪頭啦，買嗰啲死亡芭比粉嘅唇膏。
我諗過去10年對於我嚟講，即係自己嚟講啦，最大嘅變化可能係關於友情，關於朋友。即係可能唔一定話時代，當然同時代有關啦。即係喺社會嘅變遷之下，即係我細個嗰陣時啦，我就去咗唔同嘅城市啊，唔同嘅國家讀書。咁喺2016年呢，就係我算係人生嘅一個轉捩點。咁我就最好嘅2個朋友啦，就去咗美國讀書，離開咗香港。咁嗰陣時對於我嚟講，就真係唔係朋友走咗啦咁簡單。喺嗰個年代啦，當你所有 social media 又唔係真係話咁發達啦，我就覺得哇，走咗好似一世㗎咯，我唔會再見得翻佢哋喎。就算1年見一次，呢啲感情都淡咗，即係你就唔會覺得完全一夜之間就所有人都唔喺你身邊。我嗰陣時就完全接受唔到啦。同埋我仲可以同邊個咁 close 咧？有一段時間咧，即係我都好抗拒去識新嘅人啦。我就覺得反正都會散啦，不如唔好再開始啦。同埋我個個都係會睇緊佢哋喺美國 po 出嚟嗰啲生活啊，好似我就一個人被留低咗喺原地。咁但係咧，慢慢過咗10年啦，你發現人生嘅人不斷 come and go，咁就係冇不散嘅宴席嘅咯。咁人生入邊走走停停，其實係一件好正常嘅事。即係無論係我自己嘅心態變化啦，或者係個人成長啦，其實冇一個人會陪你去到最後咯。以前我就覺得即係真正嘅朋友肯定唔會變啊，但係而家就覺得其實咧唔一定會係轉變，即係咧轉變係可以接受嘅，就一定唔會消失。你睇下我哋嗰陣時咧，仲有呢啲好懷舊嘅相，即係我同我2個 best friend 影嘅呢個心心，唔知係咪個個星星嘅，應該個個都有影過。同埋我同我2個最好嘅 best friend 露晒牙齒出嚟，咁係牙都仲未酷啊，真係。咁其實你講得好好咯，即係例如2016年對於你嚟講，好似係一個離別嘅時間啦，即係你要習慣你啲朋友可能會離開啦，或者佢哋移咗民，同你唔喺同一個地方生活。咁其實我諗呢一種嘅離別嘅感覺咧，都係2016年限定咯，即係或者係喺冇社交媒體、冇科技咁發達嘅時候，即係嗰陣時嘅我哋就會覺得我哋即係同啲 friend 唔同國家生活就好似距離好遠，但係而家有手機或者係有 FaceTime，你就會覺得人同人之間嘅距離好似近咗。咁對於我嚟講，2016年都係頭先講啦，啱啱中一啦。咁但係反而咧係我對於嗰個時期嘅自己或者係嗰個感覺都仲係好熟悉。好似早排我同啲 friend 去，即係都係啲中學同學啦，我哋全部人都係 Form 1同班嘅同學，跟住我哋一齊去越南玩啦，然之後我哋都有講翻好多中一嘅事情啦，或者係佢哋會播翻啲歌咧，都係我哋可能 Form 1嘅時候好中意聽，即係頭先講 T.T 啊，或者 Candy Ball 嗰啲，全部都係我哋 Form 1嘅時候好中意聽。每次一聽到啲歌，就好似翻返去嗰個時期咁。所以對於我嚟講，其實2016年係一個新開始啦。我就唔同你，即係我就唔覺得2016年係一個離別啦，反而係一個新開始。喺啱啱入即係中學啦，然之後識好多新嘅人，全部都係成個體驗係好新鮮。咁喺即係對於我嚟講，仲有一個好重要嘅就係2016年嗰個感覺咧，俾人唔知點解莫名其妙好清晰啦。好似即係早幾年疫情嘅時候咧，其實成個時間咧好似俾人壓縮咗咁，即係你每一日就係上 Zoom，跟住然之後冇得返學，所以創造唔到好多回憶，反而係喺疫情之前嘅時間，你就可以同 friend 創造咗好多唔同好特別嘅回憶，所以反而對我嚟講咧，就算係10年前咁耐啦，反而比起可能早幾年即係要疫情上 Zoom 嘅時間，嗰個回憶係嚟得更加清晰。真係。同埋而家因為個發展啦，即係無論互聯網啊，無論係 Apps 啊，不斷有新嘅嘢彈出嚟啊，即係我哋同朋友之間相處嘅方式其實已經完全唔同晒啦。同埋我覺得時間好大程度上咧，以前就覺得會隔割咗咧唔同嘅會淡啦，啲關係會變得冇咁 close 啦。但係你諗下，你仲可以同10年前嘅朋友去越南一齊玩喎，好難得㗎。其實同唔同嘅人去 trip，翻到嚟有啲人即係譬如話情侶咁，你去一個 trip 跟住翻咗嚟就分咗手，可以同一班 friend keep 到咁耐，仲可以一齊去旅行，真係好難得。咁你又會唔會話聽到身邊嘅一啲人嘅故事啊？即係譬如話我哋上次有收到啲投稿啦，同埋有唔同嘅人都分享佢哋2016年去到2026年之間嘅故事啦。有冇啲咩唔同嘅其他人嘅故事啊？即係我哋親朋戚友嘅故事可以分享呢？
係啦，咁因為好多人即係都會覺得其實 social media 或者係點樣，即係已經改變咗佢哋嘅生活方式啦。所以我諗其實喺例如啦，可能2016年有啲即係以前嘅人，可能佢上網揾攻略就係睇去邊度玩，但係而家可能我哋上網睇就係邊度打卡會靚啲。咁變咗就算係好似頭先講到去旅行咁樣，嗰個旅行嘅方式都會唔同咗。咁所以其實慢慢咧我就會覺得其實以前科技冇咁進步，有少少即係都保存咗佢哋好嘅地方啦。即係好似成日都有人話，希望科技發展咧係停喺2016年或者係 iPhone 啱啱出嚟，我哋仲用緊有線耳機嗰陣時，其實好多人都想嗰個科技其實停咗喺嗰度。咁但係我哋最後就會諗啦，其實即係點解我哋即係翻去講，點解我哋要講翻2016年同而家10年嚟嘅對比呢？就係因為呢10年呢，對於我諗我哋兩個又好啦，對於成個社會嚟講，其實個改變都好大。所以呢個都係點解我哋會咁中意講翻以前啦，去即係講翻以前，懷念翻以前嘅感覺。我仲記得咧嗰陣時同我兩個最好嘅 friend 啦，我哋成日拍片啦，就唔係真係好似而家咁啊！嗰陣時拍片係真係記錄生活啊，覺得自己開心啊，即係覺得係生活嘅一部分咯。而家唔係嘅，而家係將成個生活攤開咗，嚟揀啲最精華嘅片段剪埋一齊，好驚出廢片。post 咗之後咧，反覆去睇你嘅 view 數，反覆睇下有冇 like，反覆睇下呢條片係咪 hit 到啲人嘅 spot，就真係好唔同咯。咁跟住咧，我哋仲有收到一啲投稿，就係話自己2016年嗰陣時用緊 musical， 即係喺啲班房入邊啊，對住個手機跳舞，拍一啲對口型嘅片。嗰陣時其實係開心啊，即係你唔會咁 care 大家諗咩啊，點樣睇你啊。過多咗幾年啦，講緊 TikTok 出咗之後，哇個個都想做網紅，個個都想要做 influencer，個個想要靠賣廣告賺錢，即係唔係好似以前咁單純咁片面咯，其實。係啊，所以我覺得其實一個好大嘅重點，即係你好似頭先你講嘅咁樣，就係嗰種以前嘅生活咧比較冇目的性，即係好似拍片就係為咗開心啦，為咗即係純粹一班 friend 記錄下佢哋玩緊嘅呢一個過程。但係其實我哋而家可能做好多嘢，因為特別係我哋俾即係手機都綁住咗我哋嘅人生啦，俾佢控制咗好多我哋生活嘅態度。所以有時候我哋做一啲嘢，就算係自己興趣，可能都會多咗份目的喺度。咁所以其實說到底就係即係2016年嘅時候，點解咁值得我哋懷念呢？其實就係因為好多時候我哋就會有即係嗰個即係當然啦，回憶係好美好啦，我哋就會將回憶包裝得好靚。但係因為嗰陣時其實好多嘢都係啱啱開始，跟住未係好完善，所以好多人就會將佢哋最純粹、最真誠嘅一面擺出嚟。咁我諗其實呢一個都係一種即係復古啊、懷舊嘅。所以一開始翻返去一開始講啦，就係話其實我哋都會覺得2016年呢一種唔單止係一個懷舊咯，更加係我哋心態啦，或者係對於我哋生活嘅反應。點解我哋咁想翻返去以前呢？就係可能我哋對於而家個世界有好多唔同意嘅地方啦，或者係有好多即係好即係有唔同嘅想法咁樣。咁所以呢，我就最後啦，我哋今次 Gen Z 考古學，我哋就講翻2016年，但係其實都係想講翻我哋而家嘅生活。好啦，咁我哋下次再見，拜拜。
歡迎收睇 FM2733。喺呢度我哋有好笑嘢、認真嘢、內心嘢，咩嘢都有啊！唔係，我哋重要嘅就係你哋嘅支持。無論你係喺邊度做緊咩都好，係時候俾自己放鬆一下，用我哋接下嚟精彩嘅節目嚟陪伴你迎接新一日嘅挑戰啦！邊個話後生仔唔識做節目？FM2733由年輕人一手包辦，我哋講日常，講文化，講成長，講爛知識，用我哋嘅聲音陪你走過生活嘅每分每秒。FM2733就係你生活嘅 BGM。Hello，歡迎大家收睇 Secondary School， 我係你哋嘅節目主持人 Nicole。我係 Raphael。Raphael， 你知唔知上個禮拜咧已經開始咗 DSE 嘅週期啦？咁樣，咁我有好多即係同學咧都即係來電同我哋講話，佢哋好緊張啊，咁樣，你哋 DSE 一定要加油啊，咁樣。咁我講起中學生啦，咁樣，我哋成個節目嘅宗旨就係，中學生會發生啲咩咧？咁樣，講起 DSE 前夕咧，就一定會有經歷過 last day 呢樣嘢嘅，咁樣。Raphael， 唔知你嘅 last day 係點樣嘅咧？我嘅 last day 咧，我記得係會同大家一齊去飲茶啦。之後咧，我最記得因為學校門口咧有一條馬路，咁所以咧我哋係爭少少就遲到嘅。咁然之後咧，我哋就嚟到好急啦，好急啦，然之後就成班人一齊衝過去個馬路就翻學啦咁樣咯。咁勁好喎！嗰陣時同啲同學飲茶，因為我知道好多人都會去飲茶咯。last day 去飲茶咧，好似一個不明文規定咁樣咧，咁啲同學咧就會一齊成班 friend 啊咁樣，嗰日就會遲到啊咁樣，特登去飲茶咯咁樣。係啊，係好開心啊！因為咧，你真係平時翻學之前係唔會飲茶噶嘛，然之後成班人係可能有啲唔係好熟嘅 friend 咧，可能成班都真係一齊飲咧，係哇好開心，同埋好似一個盛事咁咯。嗰日就好好啊！但係我嗰時就冇去咯，因為我係 happy 咯，所以Oh my God 所以我之後仲要去當值咯咁樣，所以我就係負責喺操場門口嗰度咧，就見住啲遲到嘅人喺度咁樣跑過嚟咯，咁所以我就唔可以去飲茶啦咁。咁你 last day 嗰陣時又做咗啲乜嘢啊？我覺得 last day 咧一定係要犯一啲即係犯啲小校規嘅咁樣，好似係一定要做嘅一樣嘢咁樣。嗰陣時候咧，我有啲 friend 咧，佢就成班女仔咁樣，佢哋就入咗去男廁嗰度影相咁樣。咁其實男廁就冇乜特別嘅咁樣，即係都係嗰啲啦咁樣。咁但係就佢哋會一齊入去影相咯咁樣。但係我嗰時就冇入到去嘅咁樣，因為我覺得都好似唔係咁好，有少少道德嘅規範咁樣。呢個係 happy 咯。唔係，不過我有上學校天台咯，咁樣，係啊，學校天台係唔俾上嘅，但係嗰日黃昏上咗去咯，咁樣之後都覺得影下相啊，咁樣都幾好玩咯。係，我覺得天台係必上嘅，因為尤其是你 last day 咯，即係你就最後一日喺學校嗰度啦，然之後你就可以做咩都得咯，即係你唔使驚我再秋後算賬啦咁樣。咁所以我覺得中學生咧嚟到 last day 都係會要少少反叛一下，但係咧佢又係一個介乎於安全嘅反叛，就係幾過癮嘅咁樣。咁所以講到 last day 啦，即係我同 Nicole 咧都有唔同嘅活動有做過啦。咁咧其實咧，相信大家嚟講啦，每10個人都可能有10個唔同 last day 嘅形式啦。咁我哋就而家開始進入小遊戲嘅環節啦。咁我哋咧分別就會講一講我哋2位主持人對於 last day 嘅真心話。咁頭先聽 Raphael 講咧，即係又 last day 去飲茶啊，跟住又可能同啲朋友出去玩下咁樣啦。我覺得我想問你幾條問題，我可以評估一下，係啦咁樣啫。Raphael， 你當日覺得學校對你嚟講係啲咩啊？我覺得當日咧學校咧就真係一個公眾場所嚟嘅，其實，因為咧你諗下咧，其實每個人咧可能有啲新嘅中一二啊，又會入到去啦。咁其實我走咗之後咧，又會有其他人入去啦。咁所以其實佢就係一個好留連晒唔同嘅人啊，唔同嘅學生啊入去，咁就係一個咁嘅建築物啦。咁但係喺入邊學下嘢啊，同大家玩下咁樣咯。I see，好啊，咁樣，咁我要評估一下，即係 last day 對於 Raphael 嚟講唔捨得嘅分數有幾多先？
咁我又問下你，你當日 last day 嗰陣時有冇 po 過 IG story 啊嗰啲嘢啊？有嘅，但係我 po 大 I 同細 I 係唔一樣。嗰陣時啊，大 I 係啊，大 story 咧就係 po 下啲 repost 啊咁樣啦。咁跟住但係細 I 嘅話就可能多少少內心嘅感受咯。哦，咁睇嚟細 IG 咧 po 嗰啲嘢應該都係長文啦，咁應該都幾深刻啊。咁你嗰日幾點走啊？我自己係黃昏之後先走，因為幾印象深刻嘅咧，就係同班 friend 一齊，哇，睇到呢個日落啦，然之後一齊影埋個相啦，咁就覺得哇，好靚啊間學校，即係嗰個斜陽咁樣打落嚟嗰個影咧，就覺得哇，好寫意啊嗰一刻。啊，好啊，咁我哋開始睇下估下大家嘅分數。係啊，差唔多好有個心水嘅。係啊，我都有心數。OK，究竟力區有幾唔捨得間學校咧 ？Last day。我頭先聽 Raphael 講，我都即係大概有個諗法啦。OK，係呢個可以。好。OK， OK，我哋數三聲啊，可以3、2、1，去。好7分。 7分，好咁我哋我哋兩個都差唔多喎個分數，其實都。係啊，估大家都睇嚟好似睇落都係有幾唔捨得嘅位喎。咁你係幾多分啊？最後都差唔多嘅咁樣，即係我都係7分左右咯。哦，咁我都係爭1分啫喎。你咁你咧？你心目中嘅分數係都係7分？我心目中嘅分數係4分。 4分。雖然我做齊晒啲嘢，真係㗎。係啊，雖然我做齊晒啲嘢啦，但係咧，我覺得就係嗰個過程就走一個儀式，但係。你話講有冇啲咩好深刻嘅故事？其實又真係冇乜嘅。其實佢就係一個幾平平凡凡嘅一日啦。不過係有好多好有感受嘅儀式咁樣，可能一齊做過啊 ，reach 咗唔同嘅 checkpoint 啊咁樣。然之後大家都會幾有一個 bonding，大家一齊去聯繫啊、傾偈啊、寫校服啊咁樣。咁係開心嘅，但係又冇話特別深刻咯。哦，咁但係對我嚟講又唔一樣喎，因為我自己覺得嗰陣時候嘅 last day 對我嚟講呢都幾漫長啊嗰一日。感覺就好似嗰一日大家就算同唔同班啊嗰啲即係唔係好熟啊唔係好識嘅人啊咁樣咧，都會唔知點解小息嘅時候都即係會過嚟我哋班房啊咁樣，跟住又係咁影相啊咁樣咧，跟住嗰一日就留到學校好夜，都覺得唔係好捨得要走咁樣咯。我記得嗰陣時候咧就同啲朋友啊咁樣啦，嗰陣時喺操場嗰度咧就坐喺度啦咁樣，咁跟住咧就就係呢度啦咁樣，咁跟住咧我哋喺個操場嗰度咧流連咗好耐啦咁樣，喺黃昏嘅時候咧見到個日落咧，都會覺得我間學校好似幾靚咁樣咯，但係平時唔會有呢啲感受㗎咁樣，所以我覺得 last day 嚟講對我嚟講個意義頗深咧，就係因為大家都即係好似同我哋一齊咁樣咯。其實都係啊，即係 last day 咧，睇嚟係對於我同 Nicole 都有唔同嘅分數啦，即係究竟有幾唔捨得啦。咁所以其實咧，我哋都可以睇翻，有做過唔同嘅嘢啦，可能大家會想犯下規啦，咁亦都會大家係有個必定會做嘅嘢，就係我哋會寫校服啦，因為就係留下最後嘅一個小文字俾你嘅同學啦。係啊，唔知道聽緊嘅觀眾咧有冇真係寫過校服咧？咁我相信咧係中學生嚟講咧，寫校服係一定成日都會出現嘅咁樣。咁我今日咧就特登咧帶翻我件中學嘅校服翻嚟啦，咁樣嗰陣時候 last day 就係咁樣喺度寫啦，咁樣。Raphael 你件校服仲喺唔喺度啊？其實咧，我係有叮咗個叫我媽咪千祈唔好抌嘅，即係寫完嗰日。但係咧，我呢一兩日啦，真係問翻我媽咪究竟我中學件校服去咗邊啊？寫滿字嗰件啊，然之後佢話捐咗咁樣。唔係咪捐咗？係啊，所以我都係諗緊，其實幾好笑嘅呢件事就係咧，可能啲山區兒童啊，又或者冇衫着嘅人就會着住件 DSE 直入 A1 咁樣喺度，係啦，起碼都有個祝福喺度啊，係咪？即係山區兒童望到嘅時候都會見到有個祝福。我都希望山區兒童咁多位可以入到 A1 啊，入到去大學啦。即係我覺得咧，點解即係寫 last day 校服咧咁即係意義深咧咁樣？就係因為我覺得即係你就算係唔係好熟啊，即係大家
唔同嘅朋友啊，都會為你去寫上祝福咯，咁樣即係我會覺得，我哋考 DSE 嘅時候啊，其實就係面臨一個好迷茫嘅階段啦，即係會喺度奮鬥啊咁樣，但係即係其實好想快啲考完，但係又覺得好辛苦啊嘅感覺啦，咁樣咁但係就大家喺度寫字嘅時候咧，就會感受到大家即係彼此之間嘅溫暖咯，即係對我嚟講最 touching 嘅一個咧，就係我中文老師寫俾我嘅。佢咁樣寫嘅，佢話溫婉體貼、默默努力、不斷完善自己的你，一直是我心目中的冠軍，比五星星的光更光更亮。希望你的人生繼續發光發亮，無論去到邊都成為光咁樣。即係我會覺得，無論係放喺我而家啦，差唔多畢業嘅時間咧，我都覺得係好啱用咯。咁樣究竟可唔可以成為人生自己嘅光呢？咁樣即係個光唔係俾一個成績去定義你，唔係俾成就去定義你。我覺得呢樣嘢係對於所有人嚟講都好重要咯。果然係中文老師啊！即係呢句嘢我都覺得係好開心啊！即係喺你追逐緊五星星嘅期間，你就係嗰粒五星星啦。係啊，好搞笑咯！嗰時候就係啊，同埋咧嗰啲公仔咧咁樣，唔知大家見唔見到係基佬仔啦？嗰時咧嗰啲 VA 好叻嘅人咧，就等住我哋好似排隊等簽名咁樣咧，全日都好忙幫我哋畫啦咁樣，所以都好感激我啲同學幫我畫畫咁樣。真係好靚啊！好多人寫咯，我都見到有好多嘅祝福嘅字句喎。係啊，多着佢先。咁咧講起校服咧，我見到即係 Nicole 呢件就有好多個同學啦寫咗喺身上面啦。咁對於平時 last day 寫校服嚟講咧，其實都係有一場政治喺入邊嘅喎。例如咧，啲人就會話啊，你最熟嗰啲朋友咧，可能會寫喺中間呢個地方啦。你寫喺唔同地方咧，就反映咗你喺呢個人嘅心目中究竟有幾熟悉咧，又或者有幾 close 咧。咁咧翻到去 thread 都有人講啊，如果真係喺校服度寫咧，要有一個五星星框架嘅，專係課寫校服嘅。咁咧就係首先你要寫到嘅咧，就係第一印象啦，你同佢嘅，然之後就係你哋嘅結識契機啊。之後咧，你哋仲要分享埋你哋相處嘅點點滴滴，最後要加埋呢個作文嘅展望意識，即係 keep in touch 啦，友誼永固啦。五星星啦，同埋加埋直入 A1 DSE 加油啊！死啦！我覺得我見校服頭先立咗幾眼咧，其實好多呢啲咯，即係祝你直入 A1 啊，五星星啊，咁樣畢業快樂咁樣咧。其實有好多都係呢啲咯，但係我唔會怪佢哋嘅，因為咧，我覺得即係所有都係佢哋俾我嘅祝福啦，咁樣即係公平啲講，我對一啲唔係好熟嘅人，我都係咁樣寫嘅。捉到你啦！但係咧，我都係嘅，其實因為咧有陣時，我覺得都呢個雖然話就話係框架，但係我覺得有陣時咧由內而外，由外而內啦，即係呢一個係啦，史坦尼夫拉斯基嘅講法。咁其實我又覺得係真係有好多嘢，你有呢個框架之後咧，咁其實你係會改變咗你自己嘅，即係你嗰下都會真係諗一諗啊，究竟同呢位朋友相處嘅第一下，其實我哋大家係點咧？即係有種回憶翻嗰一下啊，我哋點識嘅咧？咁我呢啲機會平時都好少，即係你好少會見到一個人，見到個朋友諗翻，哇！我哋初係點識㗎？即係好笑啦，係啊係啊，係幾得意啊！呢個契機都真係。我覺得特別嘅一樣嘢就係你係中學 last day 先會做呢樣嘢咯，即係你職場 last day 或者你係大學 last day，你好少即係講咁多嘢喺文字上面去話俾人哋聽，我同你相識嘅過程啊，希望你第日點樣啊咁樣，即係可能即係。個祝福係好純粹咯，咁樣係啊，都係一個祝福嚟嘅。係啊，但係我都會見到有啲人咧，即係佢哋會覺得 last day 唔係話真係對佢哋嚟講好深意義嘅，即係正常，因為 suppose last day 其實都係要返學啊、上堂啊咁樣，即係佢哋都會覺得係一個平凡嘅一日嘅咁樣。唔知 Raphael 你有冇聽過呢啲説話咧？有噶，即係有啲人咧都啱啱都講過啦。Last day 對於10個人嚟講有10種唔同嘅意義啦，但係有啲人可能就會覺得，其實對於學校咧本身都冇乜感情嘅。咁咧以下就有一位朋友仔咧就講關於佢對於 Last day 嘅感受啦。好，係咪得我一個對於學校冇任何嘅歸屬感？聽日就 last day 了，認真唔想去，更加唔好提咩簽校服、影相呢啲嘢。對於我嚟講呢係毫無意義嘅。學校入邊真係冇幾個值得我去深交，人性醜陋，好現實地，個個都係利己主義，大家都只不過係對方喺學校入邊用嚟消磨時間嘅玩伴而已啊！我發現佢哋之間嘅相處模式都係互相對鬧打罵，傾下八卦，講下人哋壞話咁，尊重嘅，但係唔理解。
當中亦都有真友誼嘅，但係並不多，係啊。嗯，哇！其實我咁樣聽起上嚟都即係覺得佢會經歷咗好多嘢咯，咁樣先可以寫到呢段文字。因為我覺得我自己嚟講呢，我比較算係幸運嘅人啦。即係喺我嘅中學生涯裏面啦，我記憶裏面全部都係即係都好多美好嘅事情發生。即係同學又對我好啊，有朋友啊咁樣，跟住老師亦都即係都好錫我啊咁樣啦，所以我會覺得我都感恩即係有經歷過呢一啲好開心嘅事咁樣，但係我都明白即係有好多人即係覺得我理解佢哋點解咁樣諗咯，因為人與人之間本來就並不存在一個必然嘅關係咁樣，即係大家天下無不散之筵席啊嘛咁樣 last day 過後咁大家都有各自嘅人生路要行咁樣，就算係即係唔單止係中學 last day 啦，咁放喺邊度都係啦咁樣，所以我其實就算佢咁樣講我都理解咯咁樣，即係我明白佢點解會有咁嘅諗法咯。都真啊，又或者我覺得係一個緣分嚟嘅，即係你究竟喺唔同時間你識到咩類型嘅朋友呢？又或者個環境係點樣呢？同你自己本身嘅人格啊、性格啊，究竟契唔契合啊？其實都真係一個好睇時機啦咁樣。例如可能我自己都覺得咧，其實中學以後啦，我可能喺大學啊或者其他地方識到嘅朋友咧，對於我嚟講係深入啲嘅，因為可能中學大家就係喺個班房度啦，大家都係會傾關於學校嘅嘢，可能都係比較啲表面啲啊，個老師點樣啊咁樣。又或者咧，我哋放咗學咧，可能就翻去，又或者傾下偈，就比較少啲，即係有一個空間啊，去真係我哋要傾下其他嘢，了解大家其他方面。咁所以我覺得係的確係一個唔同嘅地方咧，識嘅朋友嗰個感覺都唔同嘅。咁所以我都覺得係一個時機問題啦。希望呢位朋友之後都可以揾到舒服到嘅地方。係咯，就算係嘅話，咁就恭喜離開學校咯。我覺得都係。係嘅，都係嘅，真係我。係啊，因為學校以外都仲有好大嘅世界咯，咁樣。係個世界好大，有好多種人咯，都真係。咁我講起咧，即係究竟 last day 嘅意義係啲乜嘢咧？咁樣即係可能我哋頭先講話，有啲人嚟講 last day 就係我哋會即係做好多有好多一系列嘅嘢要做啊，要寫校服啊、影相啊、犯校規啊咁樣。咁另外有啲人咧就會覺得last day 其實就冇乜意義，就係大家圍威喂嘅日子咁樣。究竟 last day 嘅真正意義係啲咩咧？哇！我覺得 last 嘅呢個意義都係幾得意嘅，因為咧。last 就係你喺嗰個階段就係最後一刻啦。咁對於我嚟講，其實 last 嗰一下咧係我真係下意識就即刻諗，咁我完咗中學之後，我之後要做啲乜嘢咧？跟住去邊度咧？咁所以咧我就覺得呢個位完結咗啦，咁我就要開始諗一諗。我之後嘅人生做啲咩啦，同埋咧好好咁樣去歸納一下，究竟我呢6年經歷咗啲乜嘢事，自己變成咗一個點樣嘅人啦，自己嘅變化係啲乜嘢咧？咁我覺得就係一個好好嘅時機啦，最後啦，完咗啦，咁我哋諗翻反思啊，回顧翻，咁然之後再了解多一啲自己啦，咁之後就可以 pick up 到下一個環境或者新嘅生活係點樣咯。我記得我嗰陣時候冇諗到咁深入㗎。嗰陣時候我就覺得last day 就係一個好好嘅藉口俾我哋去影下相啊，或者係同即係啲唔係好熟，即係嗰陣時候咧，即係啲老師咧，即係例如訓導主任啊咁樣嗰啲咧，你唔會平時唔會同佢講嘢噶嘛，但係佢哋嗰日就會同你去影相啊，咁樣你佢會幫你寫校服啊，有好多唔同嘅祝福説話啊咁樣，即係你會發覺有啲老師即係平時嘅另外一面咁樣咯。我記得我嗰陣時候班主任咧都好好咯，佢係。成班有30幾個人喎，但係佢每人都準備咗一個唔同嘅小禮物咯，咁樣，之後有啲裡面嘅字卡咧，裡面都係唔同嘅咯，咁樣，即係所以我會覺得哇，即係其實係好 warm 咯，咁樣。你講起字卡呢啲咧，其實我中文老師都係會寫類似呢啲嘢啦，都係哇好感動啊！即係就係我經歷咗6年，我感受到呢個老師係有好深入咁樣去了解過呢一個同學嘅性格係咩，同埋成長係咩啦，而且咧佢寫嗰8隻字咧係我記到而家㗎，咁佢每位同學都唔同啦。咁咧我好記得咧，佢就寫咗張卡仔俾我啦。咁就係寫話咧，懇切殷勤啦，樂活超人。咁就係呢8隻字啊。我覺得好啱你咯，咁樣呢8隻字係完全係講緊你咯。係啊，嗰時佢都有講，因為咧
寫作文咧，我成日都可能會寫好多自己嘅諗法啦，或者你嘅價值觀啦。咁可能中文老師就係消化咗你呢3年高中寫過嘅文章。咁我覺得係哇，睇完係幾 inspiring 嘅，因為我自己都可能未必係咁樣諗我自己。然之後佢就俾咗個新嘅角度係，原來其他人係咁睇㗎喎。係啊，咁樣真係好好咯，咁樣同埋我覺得嗰8個字都真係好符合你嘅性格咯，咁樣。我一開始就喺度笑下超人即係做咩 Superman 咁樣勁，就係啦幾好笑啦，即係個底褲係着喺出邊嘅超人咁樣，但係就唔係咁超人咧，即係有學到新嘅嘢啦，就係喺中文嚟講就係好超脫啊，即係可能係啦，可能會比較鬆容啲啊嘅狀態，咁就係啊，同埋我哋越大咧會明白到咧，即係可能踏入職場咁樣咧，就會覺得其實好麻煩嘅呢樣嘢，即係如果你要準備每一個人都係唔同嘅嘢咧，咁樣即係就會覺得即係我相信有一啲即係做緊老師啊，或者係做緊學校工作嘅觀眾，佢哋會明白咯，因為學校裏面就算一班嚟講都有好多人啦，咁樣即係如果每個人都要花一啲小心機咁樣去唔同嘅人都要去負責做唔同嘅嘢咧，其實係會真係好 time consuming 嘅，但係佢哋真係好好咯，咁樣，所以我真係覺得格外感恩咯，咁樣即係覺得哇，竟然有即係老師係會記住你啊，咁樣咯。即係但係我都好好奇，即係啲老師係點樣諗咯？因為其實佢哋每一屆都經歷一批嘅畢業生啊嘛，咁樣即係所以我覺得仍然願意去為畢業生送上一個即係好真誠嘅祝福嘅老師係真係好感謝你哋咁樣。真啊，同埋其實咧呢個擺翻落寫校服都係啊，即係每個同學都係真係好用心每個人都唔同啦，即使係寫個框架都好，可能諗唔到嘢寫啦，揼咗個框架落去啦，但係佢都會好好消化一次，究竟同你一齊可能第一下見嘅時候係點啊，第一印象係點啊，而家變成點啊，都即係每一個新手咁樣寫翻個祝福咁樣都係係啊，同埋我覺得 last day 對我嚟講個意義係在於，即係好似有 last 嘅感覺咯，咁樣。雖然我哋知道，可能我哋之後補課啊，或者温書啊，其實都會繼續翻學校啊。我哋 grad 嘅時候要翻 speech day 啊，都會翻學校啊咁樣。但係感覺 last day 就係你最後一次成班人喺呢個班房裏面，跟住同大家一齊上堂啦，咁樣去互相獻上祝福啊，咁樣，所以先即係會覺得我 last day 嘅意義係咁值得去紀念咯，咁樣。真啊，同埋咧喺學校中學嘅 last day 咧，其實有陣時可能同喺職場做嘢啊，又或者可能我哋大學 last day 都有少少唔同咯。即係嗰一日咧，就真係你成層嘅人咧都係最後一日啦。咁但係可能其他時候啦，職場啊，可能辭職啊，又或者其他原因離職嘅時候咧，係可能你一個人就離開啊，一個人就開始去接受完結啦呢一日。但係中學係哇，你成棟樓咁樣狂歡啊，又喺度玩啊，跑去唔同嘅地方，係一班人同你完結呢件事，有人陪啊，係幾開心，係好難得哦！而家好難再有一個100幾廿人同你一齊完結一樣嘢好清潔啊！係啊，即係諗翻起都會覺得好多好開心嘅回憶咯喺度。係啊，係好純粹啊嗰種嘅快樂。咁所以我都覺得最後。你話唔捨得咧，我都仲有嗰4分唔捨得嘅，即係就係呢一種大家好純粹啊、狂歡啊，可能最後奔波唔同嘅地方啊，即係嗰種好有人情味嘅嗰一刻咧，就係定格咗喺嗰一刻咯，之後就唔會再翻嚟噶啦。咁呢個係人情味嘅可貴啦。係啊，其實諗下，即係而家我諗唔到我之後人生裏面會有冇機會再經歷過呢一啲咁嘅嘢咧。我都幾想再經歷，如果有緣分嘅話就經歷一次，都係幾開心，即係幾熱鬧嘅嗰個畫面。OK，Raphael 去 last day 翻學，我同佢影相。可以咩？嗱，我哋講好咗，大學畢業一齊。係啦。咁我哋就可以自己整翻場 last day 咁樣慶祝。可以啊，或者我哋2人咁樣，就算約唔齊咁多人，都有人陪。咁樣啦，咁所以我覺得諗翻大學其實都係啊，即係近呢1-2年開始知道要畢業啦咁樣啦，咁然之後再翻到去而家倒數啦，由1年去到得翻幾個禮拜啦，咁然之後就諗真係距離中大呢樣嘢又有新嘅 last day 啦，係會望多幾眼都覺得有啲唔捨得，同埋佢個樣變咗啊！你最後望佢嘅時候，我覺得最後嘅風景都係咯咁樣。我記得嗰陣時 last day 咧，即係我話要當值啦咁樣，跟住咧喺走廊嗰度咧。
無時無刻都當緊職。係啊，嗰陣時候係啊，嗰陣小息嘅時候咧。平時行翻去班房咧，咁樣就行啦，咁樣。但係嗰日咧就係會特別行得慢咯，即係會想留戀一下窗外嘅景色咁樣咯。但係其實我嗰陣時候學校咧操場出面咧走廊嗰邊對面商場喺度裝修緊咧，所以其實係好嘈嘅咁樣咧。嗰啲棚架全部都係仔度，但係就係你會好望住個天啊咁樣，你會好想行慢少少啊咁樣。所以都係點解咁夜都即係可能去到6點幾啊都唔想走咯，咁樣就係唔想嗰日完結咯咁。係啊，我都會啊，即係最後會有個迷思咧，啲人都成日話，就係究竟你唔捨得嘅時候，你係咁連續咁樣去睇翻嗰樣嘢，望多幾眼咧，係有機會減少到自己嘅唔捨得噶。咁我哋就嚟睇下呢個迷思究竟係咪真係啱咧？係咪真係適用到喺我哋身上咧？你覺得？有嘅，因為我覺得就算我而家翻去學校即係探老師啊咁樣啦。我會覺得係唔一樣咯，即係嗰啲風景啊嗰啲其實係唔一樣咯咁樣，好似喺嗰個 moment 裏面，即係配合埋 last day 嘅情緒咧係特別唔同咁樣咯。係㗎，我都係㗎，即係臨尾望多幾眼咧，其實就係一個治癒自己嗰種唔捨得嘅過程咯。即係你望多幾眼就係望多下啦，然之後可能行多幾步，再望多下，真係夠啦。OK， 自己都滿意啦。好，咁然之後就行啦。咁你就會覺得，我真係完整咗嗰件事啦，即係完結咗嗰件事啦。咁所以呢個都翻去咧，一行禪師咧係一本書。講療愈自己內在小孩嘅時候，都有講過一樣嘢，就係嗰個回力鏢效應啦。即係你掟嗰個回力鏢咧，你一路係咁反反覆覆回覆之後咧，佢嗰個幅度越嚟越細。咁佢就係講翻一個人面對一個負面情緒嘅時候咧，你只要可能係咁去重複去回憶啊，或者經過一啲合理或者合適嘅過程啦，一啲好嘅治療方法啦，去睇翻嗰件事啊，回憶嗰件事啊，係會真係有助援助你嗰個負面嘅情感嘅。咁呢個當然都真係喺合適嘅治療或者都係喺個好嘅情景下咁樣去做啦。咁樣就會可以緩解得到啦。咁所以我都覺得對於呢一個完結嚟講咧，諗翻可能喺唔同嘅地方啦，即係我哋點樣去迎接之後會發生咩事咧？咁其實就係喺日本佢哋嘅畢業季咧，都係喺3、4月嘅。即係佢哋應對呢一個唔捨得嘅方法咧，我覺得係幾 encouraging 嘅，即係幾鼓舞人心啦。佢哋係喺櫻花綻放之後凋落嘅時候咧畢業㗎。咁佢哋就係象徵呢一個離別同埋新開始咯。咁所以我覺得係開心嘅，就係你離別之後，你會有新一道大門。咁都係嘅，其實 last day 都係意味住另外一個嘅新開始啦。咁樣咁唉，都真係覺得 last day 係固然唔捨得嘅咁樣。係啊，我哋嘅節目都要迎嚟一個就好似我哋嘅節目咁樣啦，又會有新嘅開始啦。之後下一集，我哋下一集嘅內容咧就會關於咧中學生日係會經歷嘅 grad din 咯，咁樣係啦。咁所以大家又可以期待一下啦，咁樣。咁我哋今集嘅時間咧都差唔多啦，咁樣。咁我哋下集再見啦，好啦，拜拜。
歡迎收睇 FM 2733。喺呢度我哋有好笑嘢、認真嘢、內心嘢，咩嘢都有啊！唔係，我哋重要嘅就係你哋嘅支持。無論你係喺邊度做緊咩都好，係時候俾自己放鬆一下，用我哋接下嚟精彩嘅節目嚟陪伴你迎接新一日嘅挑戰啦！邊個話後生仔唔識做節目？FM 2733由年輕人一手包辦，我哋講日常，講文化，講成長，講爛知識，用我哋嘅聲音陪你走過生活嘅每分每秒。FM 2733就係你生活嘅 BGM。歡迎大家一齊收聽，講你都唔知哦。我係今日大家嘅主持人 Yanny。大家好，我係阿 Wing。 Hello， 我係 James。喂，大家啱啱復活節假期完咗，有冇去邊度玩？我呢就近近地去咗香港人嘅鄉下，日咁都叫本啊。咁都叫近？台灣就話近啫。台灣好近咩？台灣，我覺得都唔算近，我覺得你哋兩個係唔需要爭嘅。我去嗰個地方咧就真係近啦。係咩係知唔知我去咗邊閱文機場？知唔知我去咗邊？講我去咗澳門。澳門澳門，我算離開咗香港啦，都叫做其實係。澳門係旅行咩？澳門唔算旅行咩？澳門都算旅行澳啩。門食下葡撻，食下去睇下大三巴嗰啲，唉，咪係咯，澳門我屋企喎，去邊旅行啫？但係 Yanny 你又唔啱，點可以覺得澳門淨係得葡撻同埋大三巴㗎？咁澳門仲有咩啊？可唔可以講下？係咯，係有咩啊澳？門仲有咩？我都真係唔知喎。但係我覺得我哋兩個唔係孤單嘅，因為咧我哋兩個唔知道啦，但我相信有好多人都唔知道，所以先至會有我哋今日呢個節目啦。咁今日咧就趁住阿 James 呢位澳門嘅同學喺度咧，我哋就可以聽下關於澳門嘅嘢啦。咁但係咧開始之前咧，我哋就有條問題啦，想留低問下熒幕前嘅大家啦。就係大家有冇諗過點解澳門會叫做Macau而唔係叫澳門咧？即係 AOMEN 啊，唔係叫澳門係叫 Macau咧？大家唔知有冇諗過咧？翻去諗下啦。係啦，我哋就會喺節目完結之前呢，就會同大家揭曉呢個問題嘅答案㗎啦。咁不如我哋而家就即刻開始我哋今日嘅講你都唔知澳啦。係啦，咁我哋咧首先咧就想講下啲關於 IG 上面咧嘅人投稿對澳門嘅印象啦。係啦，大家就會見到我哋上面有好多澳門大家對澳門嘅印象啦。係啦，就會見到有人話係葡撻好味，係啦，仲有好多賭場啦，同埋話又細又悶冇嘢玩喎。一打風就水浸添喎。 Annie 應該都有去過澳門㗎嘛？係啊係啦，你對澳門嘅印象又有啲咩咧？就係齋食嘢咯，即係葡撻、豬扒包啊，仲有嗰個雙皮奶咯，係義信雙皮奶。跟住除咗食嘢，我就唔係好知仲有咩玩咯。我對澳門嘅印象好似都同你差唔多，係就係嗰首歌啊，杏係仁餅最香園啊，買手信，買手信。嗰首歌咯，係啦。跟住同埋我細個去嘅時候，屋企人就會揾葡撻咯，同埋揾豬扒包咯咁樣。但係我有睇過啲人講話，澳門其實都唔止呢啲嘢食嘅。想問下阿 James 係啦，你澳門人澳門啦，人你有冇啲澳門人咩好嘅推介俾我哋咧？澳門嚟講，一定要講嘅就係土生嘅葡菜咯。咁葡菜葡菜佢哋就有，譬如應該你都聽過嘅非洲雞啦、海鮮飯啦、乾麵治啦、焗馬介休啦、焗鴨飯啦等等。譬如你哋見到上面㗎啦。上面有一堆咁咧，中間有一個叫做碌結嘅喎。碌咁咧結叫唔知碌結，你有冇聽過啦？冇冇，完喎。全冇。碌咁咧，我就結想你哋估下佢究竟係啲乜嘢嚟嘅喎？其實就咁聽個名咧，係完全唔知咯。即係佢寫係碌結啦，但係阿 James 啱啱同我哋講係讀碌結啦，完全估唔到。Annie 有冇諗法？我覺得似紅糖糍粑啲 friend 咯，即係又係炸埋，係啦，甜品佢係炸咯。係啦，炸嘅嘢，佢係甜定鹹㗎？鹹嘅，鹹啊。係炸嘅。咁入邊係咩肉？要我哋估嘅，係定你都可以試下估。
牛啦、豬啦、雞啦、魚啦，我估牛啦我，估豬你估喎豬，係係咁好啦，開咁我你開估啦就開估啦，咁樣咁咧，其實佢就係一款葡國人嘅菜式，叫做炸牛肉餅啦。其實就係即係個入邊係炸牛肉嘅餡啦。咁點解叫做牛肉碌結？點解叫碌結咧？咁咧，我理解咧就係佢可能佢葡文名本身就我唔係幾識讀啦，葡文名可能佢就叫 croquette。讀得好好係，croquette 咁咧可能就咯，咁係啲澳門人就佢佢哋就講咗做碌結咁啦。都幾唔同係啦喎音係啦其實。係㗎係㗎。但係佢唔知道自己讀得啱唔啱。哦，我哋當佢啱先啦，應該都唔會錯啊！你澳門人嚟噶嘛，係啊係啊。都似係咯，係咁嘅嘢咯。好唔好食啊？咁啊，你覺得？如果你中意食炸嘢，又中意食即係有啲肉啊咁樣，都我覺得幾值得一試嘅。咁佢即係你佢係佢就係小食，條狀嘅一個炸牛肉嘅小食咯。即係係但係佢係可能要入到啲澳門嘅葡國菜嘅餐廳先至會食到。係啦，都啊比較難揾嘅，所以咁你下次再推薦下我哋有邊間餐廳係好味㗎啦。即係我見到啲相，其實我覺得係幾值得一試咯。即係除咗葡撻同埋我哋啱啱講豬扒包同係咯雙皮奶嗰啲之外，係我覺得啲葡國菜都幾值得一試。係咯乾麵大部牛分我都未試過。乾麵牛係你嘅乾麵牛係首選，你嘅係最 pick 篤。 OK，我哋下次會試下㗎啦。去到澳門嘅時候，唔會淨係食葡撻咯。好啊，好咁係啦我哋講完嘢食啦，即係我啱啱冇講到景點啦，即係嗰首歌都有唱啦，係咪？哦，嗰首歌你唱啊！誒大三巴唔觀音好再唱啦，唔好再唱。八個景夠啦夠停啦停啦停！其實係澳門除咗景點，我又諗起澳門嘅街道喎。咁咧，澳門其實尤其係舊城區嗰邊咧，好多橫街窄巷啊，都佢哋嘅街道嘅名咧，其實都幾有趣嘅喎。你又知唔知咧？真係唔知喎。知即係譬如你哋睇到呢啲啦，咁我俾幾個例子你哋啦。咁譬如係美女巷啦，咁就係相傳咧，過去就有一位美女喺嗰度咧，就有呢個名嘅。係咪你啊係 Annie？美女你喺嗰度？唔敢咁然後譬如果欄街啦，就係、以前有好多嘅水果攤檔，而因此命名咗做果欄街。然後仲有一個我想都講下，就叫賣草地街。咁咧賣草地街呢個都有個故事嘅。咁咧就係、相傳喺明清年間喎，喺營地街嗰邊咧就有啲中國嘅官兵駐防，有馬匹啦，咁就要食草嘅喎。咁所以咧又要用嚟做燃料啦啲草。咁咧，所以嗰陣時咧，佢哋就會有個地方就係要堆晒啲草喺度買賣啊咁樣。咁因此有個地方又叫賣草地街啦。咁所以而家咧又有一條街名，我想你估下係咩故事喎？咁聽住咯好，喎，佢就係叫做燒灰爐街。燒灰爐街，燒灰爐街嗰度，中間呢個係咪啊？係啊係，我喺我隔離。哦，係咯。燒灰爐膠，燒灰爐街。係啦，誒，究竟係有冇燒啲咩灰啦？即係好似你啱啱咁樣估係女人就美女街，唔係美有個女街有美喺度就叫女，美女街咁燒灰爐街係咪因為有燒燒灰爐所爐咁以叫燒樣？灰爐街。燒，但係就係佢要燒啲估咩灰咧？燒啲咩究竟有啲咩故事？你有冇頭緒咧？係關澳門嘅以前嘅一啲行業。行業係啦事，我本身仲諗到係好恐怖嘅，燒到變骨灰啦，即係好似啲印度恒河咁樣側邊燒嘢咧，跟住燒到屍體嘅。但係你咁樣講行業又好似唔似係，即係我冇聽過澳門有澳門殯葬業盛行嘅，我冇聽過呢個歷史。我估係廟嗰啲咯，即係咧而家澳門好興嗰啲，唔係即係我哋歌都有唱媽閣廟啊嘛，咁可能有啲拜拜咁樣，所以咧佢係可能有啲廟宇，跟住可能燒香嗰啲，燒香爐，係啦，所以都係燒灰爐咁樣，估得好好，但係唔啱。唔啱係啊，即係唔係呢個方向嘅。不如我就開估啦，好唔好直接？開估好。係啦，咁咧話說咧，澳門以前咁佢係一條小漁村嗰陣咧，咁當時嘅居民主要都係以捕魚同埋採蠔為生嘅喎。咁喺臨海最落嗰邊咧，就有啲居民佢哋譬如捕咗啲魚同埋採咗啲蠔，咁佢哋要食蠔，咁佢哋食咗啲蠔咧，咁咪會剩低啲殼嘅。咁有一堆大堆嘅殼喺度喎，咁佢哋嗰陣時就諗到啊，我哋將佢抌落去個火爐入邊燒，
原來燒到最後咧係可以變成白灰，而呢啲白灰咧係可以用嚟做一啲建築嘅材料嘅喎。咁所以咧就仲可以為嗰啲佢哋嘅漁民又有多一個經濟上面嘅補貼啦。咁最後即係久而久之，佢哋呢條街啊或者村落咧就命咗名叫做呢個燒灰爐村或者燒灰爐街啦，係啦。哦，即係都幾可持續發展喎，幾環保咯，即係係咯舊時人嘅呢係啲係啦咁嘅智慧，可以諗到將啲蠔嘅殼唔好嘥燒嚟，跟住做建築材料，幾係咯特別咯。不過而家應該冇啦，應該係啦，即係可能冇咁環保啦。而家建築材料即係唔會再咁燒，即係唔會再咁燒啲蠔做灰咯。但係好特別咯，呢啲名燒灰爐即街。係佢哋都唔再存在，但係個街名依然喺度咯。即係然後就我覺得就好反映到我哋當時嗰居民佢哋嘅生活嘅可能方式啊咁樣咯，都幾有意思咯。咁睇澳門就係、可能澳門人都會對自己嘅街名覺得好特別咯，即係可能我哋有時喺香港又係香港啲街名又係有啲好英式或者好中式嘅感覺，即係彌敦道啊呢啲就可能好英式啦，但係有啲又會好中國嘅地名咁樣，即係上海街呢啲，又或者有啲係關啲行業史，即係海味街啊、洗衣街呢啲係咯，咁我覺得都兩地都有大家幾特別嘅係咯街名，都有唔同我覺得幾有嘅趣。 history 去理解咁樣咯。即係有啲嘢都係要，好似阿 James 講嘅燒灰爐街，都係要知道啲歷史啊嗰啲先至會知咯。即係可能我哋香港人，你咁樣講翻我哋澳門嘅嘢係完全唔會估到咯。即係你要睇一睇我哋講漁村，咁我哋就可能有少少頭緒咯。如果唔係，好似我哋兩個估啲咁離譜嘅嘢，都冇咁講，離譜咩？我覺得好離譜喎，係啦，我哋估啲好離譜嘅嘢咯，會變咗做哦係咯。係咯，咁我哋聽咗咁耐，即係都見到有好多豐富嘅冷知識入咗個腦度。但係咧，我覺得有少少 sad 嘅位咧，就係、我近排睇 Thread 啦，跟住咧就見到有個澳門人咧就會對外國人講哦，I come from Macau 咁樣，但係可能咧有啲外國人係冇聽過 Macau 呢個名，反而咧係咪問即係 Hong Kong 咁樣？即係後來咧，個澳門人就會懶得解釋啦，就話哦，I come from Hong Kong 咁樣就算。咁 James 你有冇經歷過類似呢啲情況啊？其實澳門人有冇試過出到去咁樣？有嘅，都有試過。都有啲類似嘅經歷咯。咁譬如係我去過歐洲 exchange 嗰陣時，咁去到可能西班牙啊、葡萄牙又好啊，咁佢哋真係可能即係葡萄牙可能識，但係西班牙可能佢哋啲人可能真係冇聽過澳門個 Macau 咁喎。咁譬如我去到嗰度有啲係嚟自歐洲各地嘅同學，佢都一開始都問我 Where you from 咁樣。咁譬如咁我都會有心機解釋下 ，like I'm from Macau。跟住如果佢即係佢，你會見到佢好似問好咗咁嚇咁樣嗰啲，即係咁客人問號我就有啲心機嘅話，我就會話it's like a city like near Hong Kong and you are also like a SAR of China bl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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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樣啦。跟住係咯，咁佢就通常I see 咁，但係如果你問得多啦，即係我俾人問得多，譬如去到餐廳食個飯個侍應咁問下，咁我有時又冇乜心機解釋，我就可能就直接講話from Hong Kong 咁樣，因為通常佢一聽到 Hong Kong 咁佢就識噶啦嘛，佢就通常都聽過噶嘛，咁我就即係咯，我懶得去再解釋咁多，就會咁做咯。我覺得又係好特別咯，即係又係我哋香港人唔會遇到嘅事試過係唔會係咪啊試過嘅事咯。即係我自己去旅行，通常啲人第一個反應就係以為你係當地人啊，即係我去日韓嗰啲地方，佢會以為你係當地人啊，跟住就可能同你講 konnichiwa 啊，有下 say you 咁樣啦。但係通常我下一句就話I'm from Hong Kong 咁樣咧，跟住佢哋就會係啦，就會你好唔該咁樣咯，即係。好少會去到話講 I'm from Hong Kong，佢哋會唔知道我係嚟自一個咩地方咁樣咯，係啦。但係即係好似佢，羨慕即係好似你講話I'm from Macau，然後佢哋唔知你要解釋嘅時候，你都係要提 Hong Kong 咯，即係一個 city near Hong Kong，我覺得有少少 sad 咯，即係係咯，即係人哋唔識自己嘅地方，然後又冇得介紹解釋咁樣，好似有啲唔開心咯。如果係我嘅話，係好咁講到咁，不如我哋輕鬆啲，唔好講啲咁沉重嘅嘢。我哋玩個遊戲好唔好啊？唔準諗，即刻答。實好嘅。 3秒最多俾3秒你哋。係啦。OK，好，第一，蛋撻定葡撻？3、2、1，
葡蛋撻，我揀係蛋阿撻。 wing 點解蛋撻咧？你哋兩個揀葡撻，搞到好似我揀蛋撻係錯咁樣咯。我揀蛋撻係因為我覺得係細個嘅回憶，細個嘅味道咯。即係你放學有時行過屋村咧，即係蛋撻呢樣嘢喺香港幾隨處可見啦。即係而家更加出名啦，即係啲遊客嚟到都會揀蛋撻啦。但係我覺得係我細個可能屋村放學嘅時候會入麵包鋪，咁就聞到蛋撻，跟住我就會好想食蛋撻咯。而我揀嗰個困難，我唔係揀蛋撻定葡撻咯，我係揀牛油皮定酥皮咯。但係最後尾其實我媽會揀晒兩個買晒翻屋企，所以最後尾其實我都係唔使揀嘅。哦，你唔已經小朋友唔需要小朋友唔選擇啦需要。做選擇，哇小朋友係可以買晒兩個。但係你聽你咁講，其實係食回憶中嘅味道咯，係咪啊？因為你可以咁講，係你講得幾好，呢個名言我覺得係但係講得幾好。我覺得我揀葡撻係味道中嘅味道，哇哇，犀利啊！呢個説法好犀利。因為真係揀佢嘅味而唔係回憶咯。咁我想聽下 James 先，佢點解揀葡澳門人撻咧？揀翻澳門嘅小食，我同你有啲相似，我都係中意佢嘅味道嘅味道，味道係啊。係咁我就中意佢，即係佢係有陣葡味啦。葡係味啦，咁葡味係咩？就可能係啲焦糖啊，喺啲燉蛋上面啦。即係我會叫個餡叫燉蛋嘅喎，燉蛋上邊啦，跟住個皮啊，個皮啊係好酥脆，好有甜脆脆地㗎，咁就好正咯。尤其係新鮮出爐嘅時候，你咬入去出邊又熱辣辣，跟住入邊就開始有種入口即溶嘅蛋漿咁樣，真係好正。係啊，葡撻有我都係葡味，蛋撻有係啊香味。我就係中意食葡味，即係我中意食香味啦。係啦，你佢仲咁要嗰種酥好皮，跟住仲要嗰種有少少流心嗰種，係啦，係葡撻。係係啦，好，我哋睇下下一題會唔會一致好到我哋三個人。好嚟咯喎！你哋中意香港急啲啊，定係澳門慢啲咧？3、2、1，香香港。澳門係我哋有，哦我哋又冇一致嘅共識啦，都係你咯，你哋咯。係定係你講下係今次你唔同。我啊，其實都好簡單嘅。咁我係澳門人，咁我本身都慣咗可能澳門嘅生活節奏比較慢，比較 chill 嘅。跟住我個人都比較 chill 咁樣，咁所以係咯。咁我就中意係一種咁嘅生活節奏比較舒服嘅慢啲嘅城市咯。係咯 Yanny 咧，真係我哋係香港人，香港係我哋香港人，所以我哋係急智，我哋嘅性係啦格係咁樣。我唔知 Yanny 同我一唔一樣啦，但係我係咯，即係類似咯。我喺香港慣咗啲好急嘅步伐，即係可能我 weekdays 翻學翻工嘅時候，我見到我前面有個人慢慢行，我係心入面會係諗問啊住，有冇講快啲啦粗有冇快啲啦講粗口啊？有冇講粗口呢啲睇情況啦，但係我就係快啲啦，快啲啦，好急啊，可唔可以行快啲啊？點解你要行咁慢啊？咁樣咯。但係你話去到可能 weekend，我想超下嘅時候，我就會覺得澳門嘅呢種慢或者普通咁樣慢，我覺得係幾舒服咯。所以可能解釋到點解我最後尾係去咗澳門旅行，即係我寧願去澳門旅行超啲，我都可能唔想留喺香港，或者係香港個環境會好不自覺咁令我想快啲咯。即係我 MTR 想快啲有車，快啲有車咁樣嘅嗰種感覺咯。就我唔知 Yanny 係咪都係慣咗，我係慣咗 tag 住嘅生活咯，嗯即係好似要每日 full schedule 啊咁樣，即係有好多唔同嘅行程急啲咁樣先充實咯。但係澳門就真係超去玩咁樣，咁我覺得去旅行就 OK。但係如果真係生活嘅話，可能就會香港嘅急啲咁樣，就會令我充實少少咁樣咯。係、好，嚟緊第3題，睇下我哋有冇達成一致嘅共識，好冇？繼續。好，就係、香港大啲，多啲景點啦，但係咧佢就會遠啲，通勤時間耐啲。定係澳門佢係細啲，但係咧佢就會近啲，同埋佢通勤時間就會快啲咧。3、2、1，香港。今次係我啦你問題，今次係你問題，我哋唔係好夾咯，feel 到我哋唔係呢個組合好夾咯，我哋三個。係反而家台。就離場。你講下啦，你今次到你唔同。我覺得香港雖然佢相對澳門嚟講係會大啲啦，但係佢嘅通勤時間都係會好方便咯。
即係我有個朋友咧同我講，香港人咧係比香港嘅 MTR 仲壞晒咯。即係咧佢其實而家地鐵都係2-3分鐘一班咁樣，就一班一班嚟，甚至繁忙班次係一班接一班咁樣啦。但係咧去外國旅行咧，其實大部分嘅地鐵咧都係7-8分鐘咁樣一班咁樣，其實係好耐咯。所以我覺得其實香港雖然係大啲，但係其實佢嘅交通時間係好方便喎。即係例如我而家由香港翻 CU 咁樣啦，其實我都係成程東鐵線咁樣就搭完，其實都冇話好耐，同埋成個過程都舒服咯。再加上有多景點行，我中意行商場，比較市儈啲。即係啦係你意思係澳門冇商場俾你行嘅？你係咪咁嘅意冇咁思多咯，可能。都係都係點解澳門咧揀澳門咧？你哋係咯。我講先，可能因為我住北區咧，我入大西北嗰啲就可能近少少啦。但係其實我講真去邊度都係40分鐘起跳咯。即係我去旺角啊，或者真係去到港島嗰啲地方行商場啦，好似你咁講，即係好遠啊！我覺得我搭一程東鐵線，你覺得好方便，但係我覺得好遠啊！我喺上水搭出去覺得好麻煩咯。我哋唔同 direction 係我哋唔同 direction 咯，係咯。你係往羅湖嗰邊，我係往即係金鐘嗰邊，我覺得好遠啊，好嘥時間咯。即係好似我覺得好急啦。咁但係你澳門細啲，我唔使咁樣同人逼咯，同埋即係我要搭1個鐘車出去，仲要我繁忙時間出去嘅時候，可能要同好多打工仔逼車，我覺得好唔舒服咯。但係可能我澳門細。我平日都留喺屋企咧，有啲時候咁佢細少啲景點，其實我冇乜所謂咯。但係我會可能中意快啲咯，即係我會想有啲效率。你話效率或者係舒服啲，都有呢啲原因咯。係阿 Wing 就識揀啦。哇係啊我唔識覺得揀，係對唔住。係啦。咁譬如我係澳門人，我都好中意澳門嗰種生活節奏慢之餘，佢交通都好方便咯。其實我覺得呢種方便係同你哋同香港嗰種唔一樣咯。澳門種方便就係佢細，所以你去好多地方都唔使好多時間。甚至乎啊，如果你住喺即係澳門半島嗰邊，或者你住喺總之一個市區個中心啲區域呢，你可能行路就得㗎啦。即係你即係譬如我落街，可能食個飯，跟住又去個圖書館，又去睇戲，全部都係行。咁 which 即係唔使錢喎。咁所以真係呢種又係交通就係方便嗰種慳時間，再加上成本又好低，就算你搭巴士都好，都係可能幾蚊嘅啫。所以就我覺得呢種方便又係同香港係兩種方便，但係我就好中意澳門呢種咯，係啦。即係阿 James 咁樣講一講，都諗起就係錢嗰個問題，係交通費咯。即係香港係比 MTR 仲壞，但係我有時真係覺得好貴啊搭車，即係我都覺巴士冇學生優惠嘅，即係你俾全價咧。我啲住大西北嗰啲 friend，你搭一程巴士出嚟係即係可能20幾30蚊，你來回就係幾廿蚊咁樣咧。然後仲要係佢哋啲交通費咧係會可以去到1000幾蚊咯一個月，即係我覺得好誇張。我一個月已經唔係賺好多，但係我要俾1000蚊喺我嘅交通費上面，我覺得有少少過分。我已經想像唔到我哋嘅即係畢咗業之後冇學生優惠會係俾幾錢，我覺得好貴，真係好貴啊！喺香港搭地鐵。我即係而家諗翻，我係有學生優惠，所以而家搭地鐵有半價，所以我都會揀搭，即係會揀香港咯。但係咧，如果我係揀，唔係如果我唔係做學生嘅話，可能我都會揀翻澳門咯，又冇咁貴。好，咁我哋問最後一條啊，好唔好啊？我哋問，如果有機會，你會想揀做香港人定係澳門人呢？但揀咗咧就要喺嗰度住噶咯喎，係啦，住幾耐啊？住一世。好， 3、2、1，香澳港門我哋係冇一致㗎。我想講，我哋最尾一題都一致唔到我哋無法達成一致嘅共識。你係阿 James 講下先啦，係點解呢你揀澳門？其實就係基於我譬如啱先講嗰啲原因咯。咁、澳門細，然後佢交通上邊就好快啦，然後成本又低啦，跟住又其實澳門雖然細，佢其實都有好多唔同特色嘅建築物係集合埋一齊，所以就都唔係話冇嘢睇好悶嗰種嘅。咁所以我都會揀澳門咯，係咯。咁我就係香港，因為我都係慣咗係香港人咁樣。
慣咗個生活咯。阿 wing 咧，應該都係咯，即係我 assume 你講話揀係移民過去啦，咁我都會覺得我係香港大咧，係有香港好急嘅嗰種性格咯，同埋始終好似熟悉香港嘅嘢多啲。即係可能你而家同我講澳門嘅好，即係可能近我頭先揀澳門啦，但係可能我未去過住過，我真係唔知道有幾方便咯。即係而家其實香港我雖然唔係好中意有啲位好遠啦，但係可能我都慣咗啦，係啦，同埋就係澳門嘢我唔係好熟咯，都係嗰句係啦。咁但係可能我哋聽多幾集我哋呢個節目，咁我哋就會知多啲澳門嘢，咁可能我哋就會有唔同嘅答案咯。係啦，但係唔知記唔記得大家頭先我哋有講過咧，我哋好多人都唔係好熟澳門嘅，咁我哋都有問過一條問題啦。咁咧我哋就派出咗我哋 Yanny 同學出咗去問一啲街外嘅人關於澳門嘅嘢，係啦。咁我哋就睇下佢哋點樣答我哋頭先俾嗰條問題啦。係啦，我哋播一播片。 Let's go。我想問下，知唔知麥烤呢個名嘅來源係嚟自邊㗎？唔知麥烤澳門咯，好，唔知來源喺邊？賭場問下知唔知麥烤呢個名喺邊度嚟嘅？麥烤澳門知唔知佢個來源係咩啊？來源啊，真係唔知啊，唔知麥烤呢個名係邊度嚟嘅？唔清楚，麥烤澳門嗰個名。唔知個來源。唔該晒。睇嚟大部分人即係唔係大部分，雖然得3個，即係雖然問咗3個加埋我哋兩個就有2個，係啦， 5個人，係啦，都唔知麥烤呢個來源喎。點解麥烤叫麥烤，唔係叫澳門咧？係啦，點解叫澳門？係啦烤係咯，咁其實我自己一開始都唔知喎，我都係可能自己要上網啊，做多好多資料搜集先知道。咁原來咧旅遊局咧有一個比較官方嘅説法嘅喎，咁就係講緊就係當葡萄牙人仲係佔領緊澳門，佢哋一開始呢個登陸呢個澳門嗰陣時，佢咧就係喺西南邊有個地方登陸，咁其實就係而家媽閣廟嗰度，咁所以佢哋登陸嗰陣時，佢哋就問咗啲居民就話可能佢哋問就係想問呢度叫咩名咁啦，咁嗰啲居民就以為佢哋問呢度呢個廟嘅名喎，咁所以就答咗做媽閣，咁然後啲葡萄牙人聽咗之後就話麥烤就當咗呢度叫麥烤咁樣，即係媽媽閣閣烤，係咁樣嚟係啊，好似有個碌結咁係啦樣。啲想近像嗰個碌力係啦結咯，係咯呢個音係。咁今日幾特別係咯，我哋今日都即係聽咗好多嘢咯，即係除咗食嘅碌結啦，唔係叫碌吉，唔係碌結啦，係啦碌結啦，跟住仲有燒灰爐街啲地方嘅名係啦，燒灰爐街之後咧，仲有咩啊？我哋情景題選擇澳門定香港，跟住仲有麥烤嘅來源，係係啊，雖然只係少少嘅知識啦，但係希望可以解答到大家少少一啲關於澳門嘅 stereotypes 咯，即係可能我哋去到澳門都唔係淨係食葡撻咯，即係可以食下葡國菜咁樣咯。係啦，係啦，咁我哋今集嘅時間都差唔多啦，我哋下次再差唔多時間同大家再見啦，拜拜。拜拜。